刷到條視頻嘅車主睇過嚟啊！你台車有異響，仲會唔會好似傳統咁樣進行路試呢？咁我哋野馬依家係引進咗搖搖機嘅。點解要引進底盤搖搖機呢？第一，我哋避免路試發生安全事故；第二，我哋有搖搖機更加精準判斷任何一個零配件嘅異響。當台車發生異響，我哋係唔需要路試，會喺車間內就可以進行一個模擬試車啦。咁鏡頭跟我過嚟睇睇。咁我哋避免路試嘅時候呢，就會聽唔清，雜音太大啦。咁我哋通過呢台搖搖機呢，我哋可以好明顯咁見到所有嘅擺臂啊、球頭啊，都喺呢度工作路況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好清晰咁聽到係邊一個球頭異響啊，邊個擺臂異響啊，或者邊啲膠所有嘅鬆散，我哋都會一清二楚，正確判斷呢，就會走少好多彎路啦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狗爺。